又話年底啦，啲錢要揸緊時間收先得喎。大鵬哥，誒，樂哥，坐啊。有啊，大哥，有啊，做乜你食宵夜食到幾多點喎？唉，食到2點幾啊！2點幾啊？好彩我走先啫。樂哥，你做乜又咁早走？你走咗之後啊，阿牛股話你做人啊，古古惑惑嗰頂啊！咩啊？我做人點過喎？佢話你啊，驚住埋單，跟住借啲意走先啊！哇，咁講我都得嘅。琴晚我走嗰時話我埋單嘅，佢話佢賣，走嗰時仲推我一下，你都睇到噶。咁我就唔知喎，佢係咁講嘅啫。豈有此理啊！咁話我得嘅，等我打電話問你個咩意思先得。樂哥，你打電話話打電話喎，你唔好話我講喎。電話都唔聽嘅，唔得，我要過去問睇佢咩回事。樂哥，算啦，冇必要搞到咁尷尬啊。尷尬咩麼？佢咁話我話，咁你又冇咁激動，冇必要發咁大脾氣啊。坐低先啦。俾人咁話，邊個有脾氣啦？換咗你啊！樂哥，你有冇聽過呢句說話？一個人嘅脾氣累咗，福氣就走啦。如果你係啱嘅，冇必要去嬲；如果你係錯嘅，冇資格去嬲。一個人能夠管好自己嘅脾氣，控制好自己嘅心態，你就成功啦。反正我啊吞唔落你啖氣噶啦。如果人哋話你兩句，你又頂唔順嘅，搞到自己發晒脾氣，食唔好，瞓唔好，影響到自己情緒嘅，你諗你自己有幾脆弱啊？清者自清，何必要計較呢？俾人咁講，我心唔舒服啊！心唔舒服啊？咁你去嘈去鬧，心會舒服啲嗎？咁樣只會搞到大家都唔舒服。你要知道，思想唔同一個高度嘅，尊重就好；三觀唔同一個層次嘅，少少咪得咯。發自己嘅光，冇去理會人哋嘅流言蜚語，做好自己，冇去計較咁多。話嗰個唔係你，肯定唔計較啦。任何人都係咁嘅，做得最好，都會有人喺後邊指指點點。但我哋要知道，心情係自己嘅，情緒係自己嘅。我哋唔可以同重要嘅人計較唔重要嘅事，更加唔可以同唔重要嘅人計較重要嘅事。做朋友呢樣嘢，合得來咪好好相處咯，合唔來咪保持距離咯，冇必要去撕爛塊面同人爭吵啊！大鵬哥，人哋咁講我覺得自己好冇面嘅話，怕冇面啊？怕冇面咪努力提升自己咯。面同錢都係靠自己賺翻嚟嘅，兄弟，我同你講啦，女人一無所有，照樣有男人圍住佢轉，但男人一無所有咧，連狗都唔理你嘅，更加冇去講情義同面子呢樣嘢。努力賺錢，賺到錢先係王道。當你嘅實力喺佢之上嗰陣，你就會明白，你同佢都唔同一個層次嘅，自然你就唔會同佢計較。阿哥講得冇錯啦，你同佢計較，咁你同佢有咩區別麼？記住，脾氣邊個都有，攞得出嚟嘅係本能，壓得落去嘅先係本事啊！你想得到人哋尊重，你想做到你唔到場人哋唔敢喐筷子嗰個人呢，你就要努力增強自己嘅實力。做人呢就好現實噶，冇為咗啲雞毛蒜皮影響到自己，做好自己提升自己先係最重要嘅。發脾氣喎，當你冇實力嘅時候，你講咩都係錯噶啦。慢慢學啦。聲聲歡呼躍起，像紅日發放。